等我鎖實個門先，鎖好先。哇！頂你個肺啊！乜鬼嚟嘅？頭上插咗把刀嘅？黐線，半夜3更玩 cosplay 啊，咁恐怖嘅！大家好，我係波波樂，好耐冇見啦。今日我為大家帶嚟嘅遊戲就係嚟自 Roblox 嘅一個恐怖 game，佢嘅名就叫安娜貝伊啦。咁我哋嚟睇下簡介啦。安娜貝伊從展示櫃逃脫咗，之後冇人知道佢去咗邊度。可能你嘅夜晚俾一個好可怕嘅公仔困擾，你會唔會係佢嘅下一個受害者？睇完個簡介之後就覺得非常之恐怖啦，就好似圖片呢個女人一樣。所以今日我波波樂要帶大家嚟玩呢隻遊戲啦。好，我哋直接開始啦。個故事主要就係講我哋幫個老闆去睇住呢個好恐怖嘅公仔，同埋最近新聞都講緊呢個安娜貝伊咧逃脫咗。身為主角嘅我當然就覺得呢啲事好荒謬啦，所以我繼續翻返去我哋咖啡店度打呢個夜工啦。而我哋就同呢個店員去換班，不過睇佢個樣好似戇居居咁樣，差唔多要死咗咁個樣。跟住我準備打算同我呢個店員一齊去安守呢個公仔嗰陣時，咁嗰個店員居然拒絕咗我，佢話呢隻公仔非常之恐怖。咁我當然否決佢啦，世界上點會有咁多鬼怪啫，同埋係一個公仔啫嘛。跟最後嗰個店員都係非常之唔理解我嘅反應，不過最後佢都有同我講話小心啲個公仔，希望我唔好受到詛咒。我身為跆拳道紅黑帶，點會驚啲鬼怪啫？所以我就放心叫呢個店員翻屋企瞓佢嘅覺。好啦，所以而家正式係我哋夜班嘅開始啦。首先要登機先啦，不過呢個登機嘅速度真係有夠慢啊，真係。好，登完機之後應該係等客人啦，不過叫我清理台上嘅垃圾，黐線，垃圾咁鬼多，呢間真係一間咖啡店嚟嘅，黐線。終於搞掂啲垃圾啊！黐線，我終於話我過嚟做清潔工人添。A few moments later， 哇！等咗咁鬼耐，終於有個光頭仔入嚟啊！哇！咁鬼高嘅，應該高過姚明嘅喎。喂，靚仔，俾個餅乾嚟啊！當然可以啊！你想要邊類型嘅餅乾啊？咁啊，咁我就需要嗰種最普通嘅嗰種餅乾，有冇啊？有，不過要4個49咯。喂，有冇搞錯啊？咁鬼貴嘅？喂，你睇我咁高又 handsome， 你不如直接咧平啲賣俾我得唔得啊？當然唔得啦！你以為你自己邊個啊？可以享受啲優惠？哇，咁就好大劑啊！咁冇事啊，到時我會俾啲差評你啦，同埋啲差嘅評論啦。咁你而家幫我整個餅乾啦，唔該晒。我哋一番慫恿之下，我哋成功令到佢咧俾錢去買我哋個餅乾。搞咗好耐，終於送俾呢個客人呢個美味嘅餅乾啦。喂，你老豆香噴噴，你咩意思啊？唔俾你優惠，你居然話我失敗者？算啦，唔計較。哇，其實呢個公仔幾恐怖下嘅，每次望到佢咧，我都好似起晒雞皮咁樣。啱啱清完垃圾嗰陣時，突然之間聽到啲聲音，等我鎖實個門先，鎖好先。哇，頂你個肺啊！乜鬼嚟嘅？頭上插咗把刀嘅？黐線，半夜3更玩 cosplay 啊，咁恐怖嘅？你居然用咗咁長嘅時間啊！喂，你老豆啊，應該我問你呢個問題先啱噶。半夜3更拎把刀插住佢頭，咁恐怖噶？喂，同埋點解砸爛我屋企嘅玻璃啊？你黐線啊！我淨係想要一個餅乾咋，免費嘅餅乾。等陣先，我哋呢度係冇免費嘅餅乾，你同我走開啊！你會付出代價嘅。喂，快啲躝啦，唔係我要報警啦！黐線，仲企喺屋企門口度。唔好咁啊！你唔好同人講我哋存在啊！唔好啊！黐線，個人咁畸形嘅，哇黐線，成個人成隻魚咁跌低啊！好畸形喎呢隻嘢。等咗好耐，終於有個客人過嚟幫襯我哋啦。俾我一個紅色嘅餅乾，唔准用呢種語氣同我講嘢，呢個係態度問題，我可以唔整餅乾俾你㗎。使唔使我打電話俾公司啊？唉，sorry，對唔住。靚女，呢個餅乾要4個49啊！得啦，隨便你啊，快啲整啊！哇，你老豆啊，黐線！呢啲客人我最憎呢種客人嘅，所以咧陣我會係將個餅乾咧加啲特別必製嘅邦氏家族超級美味調味料嘅，食落一腳，1下2下2下3下4下5下6下7下8下9下10下
食到你爽啊！就你呢個態度，你經理一定會知道嘅，放心啦，一定會知道嘅。好啦，之後佢走咗嗰陣時咧，我冇諗過佢竟然會留低一個非常之大驚喜，冇錯，就係曱甴啦！黐線，呢啲人真係咧一啲公德心都冇啊！唉，冇計啦，返夜工就係咁，咩都要清理。突然之間，嗰個恐怖女人又翻嚟啦！黐線，又翻嚟嘅，哇！黐線，仲帶埋架撐過嚟。唔該，要3個奶油餅乾得唔得啊？見你咁可愛，收平你啦，20蚊啦，最平啦已經。咁你同我快啲啊，仲有好多嘢要做啊！提醒下你啊，後面有好大陣火啊！有冇搞錯啊？像咁黑仔我。終於搞掂完啦！其實我諗緊點會無緣無故着火嘅呢？又嚟一個客人啦！咁我唔諗住先啦，招待下佢先。亞洲女人，喂，靚仔，你同我快啲啊！快啲整啲餅乾俾我食啊！黐線，態度咁唔好噶。可以，5個99。其實呢，靚仔，你覺得呢度安唔安全啊？我一直感覺到呢度有啲唔好嘅氣息啊，同埋啱啱我都見到一個好恐怖嘅女人喎。究竟呢度安唔安全噶？冇事嘅，呢度非常之安全，唔使驚。多謝光顧。A few moments later， 咁咗好耐，終於有一個男人入咗嚟啦。喂，靚仔，啱啱我揸車嗰陣時，見到一個女人企喺馬路間中間，我爭啲撞死咗佢，你知唔知啊？嗰個女人係咪你哋嘅職員嚟噶？唔好意思啊，客人，我真係完全唔知嗰個女人係邊個嚟噶。冇事，唔知道就冇事啦。咁你而家俾個紅色嘅餅乾俾我。當我成功完成最後一單嗰陣時，嘅時間已經係12點啦，已經。只要而家你清潔埋地下嘅嗰啲污糟嘢，我哋就可以放工啦。咁當我清潔完嗰陣時，突然之間警察嚟咗我哋間鋪頭。你好啊，靚仔。咁我哋收到風話呢度附近發生咗個命案喎，所以你喺返工嘅過程中有冇見到一啲可疑嘅人活動喺附近啊？冇錯，我見到一個好可疑嘅女人，個頭上插住把刀，嗰晚爭啲搞到一條友咧撞車死咗。多謝你個配合啊，我會跟進噶啦。都嚟咗呢度啊，咁我要個餅乾啦。咁你呢度仲有冇剩低嘅餅乾啊？仲有嘅，整埋俾你啊。當我送咗警察出去嗰陣時，我就開始隱約感覺到呢間屋入邊即係有啲好奇怪嘅氣息。而家啲餅乾係完全唔夠啦，所以而家去冰箱室嗰邊睇下有冇剩低嘅餅乾可以俾我用。好啦，而家去啦。點解有個紅色標嘅？哇！線背嘢生啱尾咗個冰箱室度做乜鬼嘢啊？仲揸住把刀嘅？哇！黐線！哇！嚇到我而家咧要跑去門口嗰度黐撚線。唔該，我要1000塊餅乾得唔得啊？咁我諗應該係要4290蚊啦啩。不過我係俾嗰啲冇飯食嘅小朋友喎，可唔可以免費俾我啊？冇可能，你唔好以為你用呢個理由就可以咧免費食我哋嘅餅乾啊！你同我俾錢，我可唔可以講唔要啊？可以嘅，咁你同我離開啊！你個安娜貝伊，你會後悔噶，你會後悔噶。黐線，唔好行過嚟，佢殺咗啊！哇，仲仔添！我準備執完我啲嘢走嗰陣時，又嚟咗一個客人啦。嘿，你哋嘅嗰個浴缸咧好臭好污糟啊！你哋究竟有冇清潔過噶？你小心啲，我投訴你哋喎。冇錯啦，我而家又要去清潔嗰個馬桶啦。講起馬桶，我就諗翻起以前一個好火爆嘅 meme 啦。冇錯啦，繼續去清潔翻個廁所先。冇錯啦，我哋一個一個通佢啊。
其實我一直諗緊，其實我哋呢份工作唔係做清潔工人啊，又要拖地，又要執曱甴，又要點咁樣，做奴隸都辛苦過呢啲工作啊！黐線，仲有6個馬桶要我哋清潔啊！唉，做埋今晚我一定要辭職啊！黐線，當我哋社會畜生啊！唉，同埋最後一個期就完咗啦，真係開心到不得了。哇！黐線，我阿貝點解喺度啊？哇，嚇到賴屎！喂，點解你喺廁所度啊？仲有男廁度添，你同我出去啊！你已經嚇走咗個顧客啦！哇，我快啲走先，黐線！見到佢就好驚，哇，仲要殺我啊？唔係嘛？我翻去咖啡廳先。哇，閂翻對門先。喂，woman，我已經清潔好嗰個廁所啦，已經。擺翻啲嘢先。我黐線啊！邊個炒車啊？唔係嘛？當我出去睇嗰陣時，我見到一個非常之恐怖嘅嘢，冇錯，就係嗰個魔鬼啊！喂，你自首啦，安娜貝爾，已經發生咗人命咯喎！你而家先會後悔你當初做嘅決定啊！我今日俾一個好寶貴嘅教訓俾你，係一個死亡嘅教訓嚟嘅。今日我會令你死得好開心嘅。哇！黐線，快跑！好恐怖啊！黐線，個女鬼嚟，根本係閂咗門先。哇！大劑啊！而家成件事唔關乎俾咩餅乾嘅問題啊！真係應該要報警啊！嗰個人真係黐撚線嘅，真係。喂，聽到？喂，新聞嘅嗰個安娜貝爾要捉我啦，要殺咗啊！你做咩唔過嚟啊？警察，快啲救我啊！先生，唔好意思啊，我哋唔收我在劇電話㗎，我哋 cut 線啦，拜拜。喂，唔好 cut 住，係真係啊，係真係有個女鬼啊！你救我啊！喂，真係啊，係安娜貝爾啊。OK， 我哋明白嘅，唔使擔心。咁我哋會派救護車過嚟幫你噶啦，你唔使擔心嘅。哇，黐線，仲要熄燈添。喂，我而家開翻個燈先，好恐怖啊！而家真係。哇，我一直感覺佢喺我附近喎，喂，真係好恐怖喎。好啦，而家有2個選擇題啊，一係喺咖啡廳度咧等嗰個警察，一係就喺洗手間度匿埋。喂，究竟揀邊個好咧？我諗下，不如孭去洗手間度啊！洗手間其實安全啲啊，跟住起碼咖啡廳佢已經知我個位置啊，點解唔孭喺廁所度啊？係咪先？再經過嘅諗法之後，我最後都係決定喺個洗手間度匿埋，去躲避嗰個恐怖嘅安娜貝爾嘅攻擊。哇！黐線，閂翻門先，好恐怖啊！呢隻遊戲，我仲要喺10點玩呢隻 game，我今晚係完全瞓唔着啊！好，入翻去廁所，孭個最後一個格度，應該係冇咩事㗎。唔係啊嘛，孭廁所係錯㗎。安娜貝爾找到你了，警察很快就到達了現場，但沒有找到你的蹤跡，直到最後都冇揾到我。黐線！今日嘅遊戲體驗就玩到呢度啦。其實呢個遊戲咧，俾我一種感覺就係太多要俾錢嘅地方啦。即係咧玩一下，突然之後彈出叫你俾幾十蚊嘅 Robux，叫你去嚇人哋嗰種。如果將呢個嘢刪咗佢嘅話，我感覺一隻 game 嘅體驗應該係非常之好㗎。最後都要多謝觀眾睇晒我啲片啦。多謝大家，我係波波樂，我哋下一條片再見，拜拜。